train 到佢出街淨係跟住，即係佢唔會同你超過。你點 train 啊？點 train 啊？用糧食同埋飲食，用狗即係帶星嘅時候咧係比較成日衝嘅。你要去啲比較細嘅地方吉衝咧，就要俾少少力條繩，就唔好扯到佢痛，少少力，俾張力話俾佢聽，你唔可以入痛，跟住就要帶住佢翻嚟身邊啦，跟住等到佢安靜落嚟就俾粒嘢，即係佢 cool down 咗定一嘢，咁佢就會明白哦，出街原來我好比較 chill 啲嘅話咧就有獎勵，習慣咗之後你就會可以好安靜出街。係啊，唔可以打嘅，即係唔好打咯，多數用獎勵，即係俾佢明白點樣嘅情況去獎勵佢習慣，係啊就得㗎。係啊，好大隻，我嗰陣時16、17歲，佢企起身高喎，係啊，佢企起身大。我 train 過，我會幫佢放落嚟。又唔係每日嘅，即係佢可能得閒嘅話，但我會帶佢去，咁帶佢唔拆。佢屋企如果拆屋，我會佢拆拆就係佢自己拆，但我會買啲牛果俾佢食。但係用獎勵，俾佢知道點樣有獎勵點樣。跟住如果佢真係即係嗰排我真係好大，我會買啲牛骨水俾佢咬。一牛骨水咧，佢可以咬好耐。佢就可以將精力擺喺牛骨水，一牛骨水即係好似牛骨水，係一個咁樣一個空間入邊有牛骨，佢不斷咬牛骨令到嗰嚿一粒出嚟。咁基本上一嚿牛骨水夠玩一個禮拜，咬一個禮拜先咬到出嚟。係啊，你有得買油，不過我下邊有得買。係啊，我有買過咬有，佢隻牙都咁多嘅啫。係話係就咁多嘅啫。係啊，咁跟住入邊乜都冇咯。係啊，咬粒到出嚟冇㗎啦，其他嗰啲跟住你要換咗佢。呢個細狗。我哋會揾4打4。揾最細嗰隻，但係打3打10咁打過。不過唔係啊，更加咩？我覺得因為更加近。一嚟冇咁多 soft 包咧，係咯，即係陌生人。二嚟嗰個規矩咧，係啊，我隻我聽到佢嗰時我冇得停，你都知會唔係㗎？係啊，冇得停，同埋嗰啲擋拆要用得。佢係好啲啊！我唔想打撚佢一場想死啊！屌你！唔係嗰啲好難，3打3次都好難搞。打撚佢一場想死啊！仆街！嗰啲人更加夾得。係啊，佢個擋拆咧嚟。一模一樣，我老婆個位置，我低個位就係咁樣，係啊，喪你啊，真係一模一樣。你鬧佢會唔會打到腳震？我見其他同事覺得係反肚，然之後腳震，即係佢呢個係 submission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聽話㗎啦，唔好搞我。係啊，同一個腳。係啊，你唔好嚟，佢舉上去嗰下我太佢仲要個 fitness 好入㗎，大個聲。嗱，又嚟啦！你又嚟啦！要上強度㗎對佢，佢好撚屈啲。係啊，佢咪對佢一定要上強度㗎，要俾有咩啊？要俾多啲身體接觸佢。佢又快喎，佢有啲體能無限體能咁樣，又周圍走嚟走去。係咯，但係佢好狠無頭跑盾咯，無頭跑盾好緊要。你嗰邊冇下車位。哇！賺啲。喂，嚟咗球！喂，兩兄弟又打交。唔係。有啲似打紅，屌你邊喺度啲似人點撚樣睇啊？佢哋打好耐啦呢度，7、8中學開始啦佢。係咯。有理由啦。華啲嚟嘅，華啲嚟嘅，華啲唔係今時我之前
自然嘅環境啦，已經。內心小劇場，想同埋屌你好撚多氣啊！不過打比賽要啊！你球證如果唔係冇乜反應。都好撚標準。身體記憶。你啲肌肉記憶咧？冇機器。之前都冇記憶咯。係啊。有冇啊，老闆？我嗌完之後，當然啦，冇力。太過禮讓啦！佢炒啦開始，咁啊嗰個。
啲。死為止啊！自動我黐撚線。我中意呢個防守，呢個防守係無敵嘅。刷數據，刷數據。唔俾助攻咗啦。屈機。冇得輸，正常打唔到。安靜，安靜。即刻轉頭3分先，收到。嗌就有啊！佢哋兩個對睇啊！係咁嘅，係咁。呢啲先強哦！佢都入咗。應該12-11啊，啱啱11-8啊嘛。中仔都入咗8分自己。哦，即係兩球3分，一球2分，你都8分。咦？佢入咗球嘢。啱啱11，即係一直佢哋領先度。哇！呢個幾唔知11咯，19、11。一球3分先。嚟先3分。就哎呀！發生事。好撚似啊！但又慢咗痛嚟咁。